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係第三課啦。今日第三課呢，就名詞加ですか，即係話名詞加嗎，即係疑問嘅講法啦。睇下個例詞先。犬ですか？犬ですか？後邊嗰度加ですか，即係話問下你呢個係咪狗啊？咁嘅意思啦。下一個係猫ですか？猫ですか？一樣係咪貓㗎？咁嘅意思啦。好，今日同我一齊讀下啦。犬ですか？犬ですか？猫ですか？猫ですか？好啦，今日問你嘅時候，跟住呢就係你要答噶咯喎。如果係嘅話呢，就係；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就いいえ。係就係是，いいえ就唔係嘅。如果係問你犬ですか？はい、犬です。如果唔係嘅話呢，犬ですか？いいえ、犬ではありません。係啦，上一課第二課學過啦。如果唔係狗仔嘅話呢，犬ではありません。記唔記得啊？咁樣講啦。我問你呢個係咪狗仔啊？你話唔係，呢個唔係狗仔，應該點講呢？いいえ、犬ではありません。好，今日我而家問你，你答下啦。犬ですか？係，答下。好啦，係犬です，係咪？呢個係狗仔啦。好啦，猫ですか？咁應該點答呢？係啦，我問你呢個係猫ですか？係咪貓啊？咁啊，呢個唔係貓嘅喎，咁啊應該係いいえ、猫ではありません。咁樣答㗎。好，今日嘅單詞都好簡單嘅喎，一個係係，一個係是，いいえ係不是。好啦，今日就學到呢度啦，下一節再見啦，拜拜。